大家係咩咁啊？今次我哋係去世界之窗，不過之前呢，我哋先做一個 room tour。咁啊，一入到嚟呢度就係道門啦，跟住雪櫃，雪櫃係凍嘅，冇嘢嘅。製冷層都係冇嘢嘅，下層都係冇嘢嘅。呢度係好似係鏡嚟㗎嚇。跟住廚房就係廚房啦。係啊，廚房好似廚房嘅咁啊，有嘅嘢都有啦。OK， 咁啲櫃嘅，呢度係吉嘅。跟住呢間房好正常呢間房啦。呢度咁多嘢啦，好，跟住去呢度好多，呢度有電視啦，咁啊，呢度草，呢啲我要住喺度，呢度得嘅，我要床，有十幾嘅，呢個。哇！哇！咁係啊，我哋去世界之窗之前，我哋玩人雪，我可以玩呢個上落梯喎有。裏邊有個冰雪王國喎，嗰度。呢個可能好刺激啊！呢個。哇！都幾度？呢度應該零下1度啊！我諗。哇！呢度極大冷氣。咩啊？哇！哇！呢個我唔係好驚啫。咁啊，我哋嚟咗世界之窗啦，咁啊，依家我哋就入去啦。呢個過完機咧，依家就正式入去啦。好，睇下有咩玩先。入到嚟就睇到個導覽圖啦。咁啊，玩呢個旋轉木馬，只不過係陪小朋友玩啫。唉，法老歸來，玩下鬼屋先。我可以同你講，唔係好驚啱啱裏邊咧，其實佢有啲，佢冇真人扮嘅，佢裏邊係有啲機關咯。呢個法老會狗叫啦，跟住有啲消毒噴霧就喺你耳邊噴咯，咁啊幾好玩嘅，係咯。我依家準備玩呢個過山車。咁啊，我就預計啦，佢話5分鐘開始，預備開始。未喎，3個半。经过的时候不要向头手脚伸出车外抓紧把手，小朋友不要离开。應該冇嘢嘅，我估。應該冇晒㗎啦。我死啦！嚟啊！超高呢度！我死啦！嚟啦！點算咧？手震掉落嚟啊！會唔會？嚟！喂！我。但係佢呢個反而冇離心力。呢度啊！我影唔切啊！激流啊呢個！喂，點解我個耳唔夠大嘅？到啦！真係扶你先，整到我成身濕晒，濕低頭先。眼鏡冇跌咗啊！整緊眼鏡。好驚啊！射出去啊！
腳濕晒。夾住夾住。上去啦，哇好高啊邊！佢點算啊？我有啲驚喎。掛頸啊！到未啊？到同我講聲啊！可能真係要唔好低頭啊！我嚟啦！嚟啦！哎呀，哎，好啊好啊！條你邊度我隻眼，哇！今日好啦，你完啦，玩咗最想玩嗰度啦。唔係啊，做過亞馬遜啦，跟住做好多嘢。Hello。OK， 完咗。咁啊，講感想啦，咁就佢係衝啊，有少少離心力啦嘛，不遲嗰買啲出嚟，其他冇咩嘢。OK， 係濕晒咯，記住買雨衣、腳套，唔好壞嘅壞㗎，我呢個係壞嘅。好，咁就陣間拍其他嘢再拍。最後一個啦啊，唔知係咪最後一個啦，咁啊重啦。你同我一搭車定係分開？你壓㗎？係啊，你壓㗎。哦，即係你。哇！好快啊！你避出嚟嘛？會嘅。哇！應該冇嘢嘅嚇，冇嘢嘅，信我啦，信我就啱啦喂！好震啊，好震啊！要兩個人嘅一個壓啊嘛。咁我咧？你喺前面拍片咯。哦，可以唔拍㗎？喂，咩嚟㗎？哇！喺前面有啲嘢。哇！係咪完㗎？未有咩咁快啊？回旋啊喂！回旋！壓到底！哇！好靚啊！哇！衝啊！哇！速度與激情！哇！360度、272度、720度，原地1880度。哇！好震啊！覺唔覺？係啊，有冇啲激啲咧？有冇啲激啲喂？200米啊！衝啊！原來我哋加速佢。可以啊！係咪收埋速度啊？係咪收埋啊？喂 ！OK， 加速。加速佢先啊！我想再玩多次。原來依家再講感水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呢度做好多嘢，咁呢度有隻牛嚟啦，咁啊，跟住呢邊有個水世界啦。呢個咧係水上樂園啦，係啦，呢個係咯，真係水上樂園咯。咁跟住其實，所以咧即係佢最激嗰啲都係喺最後咯，即係嗰啲大戰金剛，其實都可以玩嘅，係啦咁啊，今次係咁多咁啊，記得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下次見，拜。